Hello，大家好啊！又係我啊，灣區接嘅阿強啊。嗱，今日我又帶大家嚟到我哋南沙嘅旺角。旺角咧10里方圓，咁咧呢度旺角呢個地方咧，其實係最接近我哋廣州嘅一個地方嚟嘅。咁啊，而且咧個交通比較方便喎。咁啊，我哋除咗有地鐵咧，其實我哋嗰個高鐵都到我哋呢個附近㗎啦。咁啊，大家睇睇啦，我哋呢個10里方圓嘅外圍。就係咁靚仔啦，全部都係依邊係現樓啦，嗰邊仲有啲係少少交樓嘅。咁啊，我哋每一個地方咧，佢都喺度密鑼緊鼓咁做緊㗎。嗱，你淨係睇我哋已經收到樓嘅住宅咧，你淨係睇啲浪嗰啲山咧，就知道入住率有幾高嘅。咁啊，另外一個咧，我哋鏡頭轉過嚟都睇睇我哋呢個悅方城啦。咁啊，就喺我哋嘅樓盤旁邊，就係我哋悅方城呢個嘅大型嘅商場嚟嘅。咁啊，商場裏邊咧，包括有我哋一個 KTV 啦，仲有飲食啦，咁啊，仲有超市啦，咁啊，基本上我哋商場入邊嘅嘢都包含住噶。咁我哋而家賣緊乜嘢？有79方嘅，有89方嘅，亦都係102方同埋112方嘅。呢4個單位。咁啊，呢4個積咧，其實佢就79方咧，就係一位，而我嘅89方又係2位。102方咧，亦都係2位嘅，但係房多到啲。102方有4個房啦。咁啊，帶大家先入去睇睇先，唔好喺度噏咁多嘢字。OK，嗱，喺我哋節目開始嘅時候咧，請大家關注我哋嗰個頻道啦。OK，睇睇我哋嘅外圍咧，其實外圍好靚仔㗎，佢嘅綠化同埋個水幕都做得幾好嘅。啱先我哋就喺呢個區位嗰度睇完啦，而家就帶大家去睇睇我哋樣板房啦。嗱，咁啊，而家帶大家嚟到我哋睇睇個樣板間啦。嗱，南沙嘅10里方圓102方，咁佢有4房2衛2廳，咁啊，大家先入去睇睇。嗱，我哋喺呢個積度睇咧，個露台係好深嘅，咁啊，我哋入到去嗰度就盡情去將自己嗰個想像空間想像出嚟啦。嗱，喺度咧就先係將嗰個廚房又打開咗嚟嘅，咁啊，做到一個比較闊嘅空間。你睇我哋個飯台啊，同埋個客廳咧，就做得夠晒闊落啦，呢個8人都 OK 啊。咁啊，另外一個咧，嗱，佢就將呢個露台咧就推到出嚟，就做到一個休閒室咁樣。咁啊，將嗰個邊邊咧，佢都搞得埋嗰個座位啦。咁啊，細路仔玩得，飲茶得。咁啊，佢個進深都幾深㗎。OK，咁就我簡單咁樣同大家講講啦。咁另外一個咧就睇睇我哋房間啦。呢度咧有一個客房，嗱，呢個客房做得幾好嘅，佢係將嗰個窗台利用埋，就將張床推咗入去。咁咧，嗱，佢哋有書台有衣櫃，所以我哋大人細路都 OK 啦呢度。咁啊，簡單啲嚟講咧，衞生間基本上都冇乜區別㗎啦。但係最好一個地方就係又可以通風啦。又再睇睇另外一間小朋友嘅房啦。咁啊，小朋友嘅房咧，基本上同啱先嗰間都區別唔大。咁啊，呢個咧就差少少，因為有條柱喺度，咁啊，所以張床咧就斷咗啲啦。咁啊，呢個就比較真實嘅嘢啦。咁啊，呢度咧就佢就搞到一個書房。咁啊，大人細路都 OK 啦，佢可以喺度做下功課啊，或者大人喺度聽下音樂啊，乜鬼嘢得㗎啦，是但啦。好啦，而家就到呢個主人房啦。咁啊，俾大家睇到嘅衞生間坐硬㗎啦。咁啊，衣櫃，衣櫃都 OK 嘅。咁嗱，佢呢度咧個飄窗台咧，原底有個飄窗台嘅，但係佢呢度咧就將個飄窗台鑿咗去咧，就將呢個空間部分啊佔埋個地面部分啦。實質上咧，嗱，從呢幅牆開始到嗰邊咧，呢個基本係送嘅。原來佢個窗台咧係一個曲尺嘅。咁啊，呢個整個空間就係免費。呢個就係我哋賺到㗎啦。咁啊，睇你自己點計數啦。基本上咧就係咁樣啦。嗱，我而家就喺我哋樣板間對開度啦。咁啊，大家睇到我哋對面座咧就係我哋悅方城啦。咁亦都係一個好大嘅超市嚟嘅，亦都係一個商場嚟嘅。咁我哋啲客戶咧其實就好方便嘅，落到嚟呢度對面就有一個商場。商場你有玩有食，你大家睇到嗱，佢有個品牌店啦，另外一個咧有呢個 KTV 啦，亦都有月子中心。咁啊，生細路都唔怕啦。咁啊，入邊咧又有飲有食啦。咁啊，所以咧喺度咧基本上嚟講，佢生活配套比較方便嘅，同埋齊全嘅。而佢個交通亦都係好方便嘅，亦出邊亦都有公共嘅巴士嘅。
呢度打啲係更加平添。啱先就帶大家睇完我哋嘅樣板間啦，亦都將個區位情況介紹咗俾大家啦。咁啊，至於我哋外邊個商城咧，就喺我哋隔離，咁啊，相信大家都清楚啦。咁我哋賣嘅單位嗰4個積咧，咁啊睇下我哋啲朋友仔咧係啱邊個嘅，哦，咁啊帶大家嚟到度睇到呢個樣板間咧，我相信大家心中都已經自己有一種感覺喺度嘅。咁啊啱嘅或者係有興趣嘅朋友咧，就歡迎聯繫我哋灣區置業，哦，關注我哋嘅頻道。OK， 下期再見，拜拜。